梗係啦，嚇咗成日，同埋今朝應該冇食過嘢啊！佢哋，你有冇餵啊？冇啊，今朝我。咪就係咯。尋晚我餵，但係我諗我都食唔到。尋日落大雨，啲糧濕晒食。我有餵佢嘅，我餵隻大同隻細嘅。我又係空降啲食物俾隻細嘅咯。佢有識揾喎佢。以後唔使啦。我懷疑呢一隻可能係咧蟬鳳咧嗰隻生。但係蟬鳳識落嚟生嘅咩？啊？我唔知啦，係我先前見過好似大同。哦。我懷疑係佢生。定係咧？我哋車底嗰度㗎。車底。係啊，車底先前。黃白貓。啊，斷尾嗰只咯。啊，佢先至大肚啊嘛。但係睇翻佢個色咧，好似係蟬鳳嗰隻白貓生。係啊。即係睇翻啲。嗰啲都係要閹㗎啦，如果唔係都係唔閹。如果唔係佢死啊，我死嘅。咁啊係。最好啲人唔好掉啲貓出嚟嘅啫。唔啊！搞完呢批我諗我唔搞喎。呢啲我餵開冇辦法啦。講係咁講啦，你見到佢喵喵叫，你會忍心咩？唔好打交喎你哋！我聽日買多隻大龍俾大貓啊，細龍就俾細貓。一人一隻。喵喵喵。又唔恰佢喎。你呢度走唔到㗎啦，除非你跳樓嘅，放你出嚟都冇。嗱，咩白間貓屋先？好啊，我等你啊。係咪咁肚餓啊你？點啊？唔好睇啦。唉。嗰啲唔係鎖匙嚟㗎，你唔使搲啦。坐2、3日監啦，遲下放你出嚟㗎啦。我驚你咁樣跳樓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你好過淋雨啊！呢排咁大雨，忍下啦〜